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 Tea Time Saturday，我係 Jackie。喺之前嘅影片咧，同大家分享咗一本書叫做《A Handbook for the New Stoic》，而且同大家做咗3個嘅斯多葛思考方式嘅一種練習嘅。咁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個 channel 咧，你可以去睇翻之前嘅影片啦，睇翻之前嘅嗰個書評同埋有關嘅練習嘅。我亦都好開心咧，喺前面嘅影片嘅留言裏邊咧，睇到你哋講話呢個斯多葛嘅系列咧，對你哋嘅生活都好有幫助喎，同埋有一啲啟發性。咁咧呢個亦都係我製作呢個系列嘅最大嘅一個回報嚟嘅。響應翻你哋話想繼續呢一個斯多葛系列嘅練習啦，咁所以咧我就打算將剩餘嘅嗰啲練習咧，以書裏邊嘅次序咧排翻出嚟，同大家繼續做嘅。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開始我哋今個星期嘅 Stoic Practice。Take an outside view， 做自己嘅旁觀者。當其他人遇到唔開心嘅時候咧，可能你會好擅長去安慰佢哋喎。但係當你自己唔開心，遇到人生嘅低潮嘅時候咧，你識唔識安慰翻自己呢？今個星期嘅 Stoic 嘅練習咧，就係幫我哋以一個唔同嘅角度去處理我哋遇到嘅嗰啲難題，令到我哋內心可以得到平靜嘅。好多時候咧，當不幸嘅事情發生喺人哋身上嘅時候咧，我哋咧都可以好冷靜咁樣講到一啲安慰嘅説話嘅。但係當嗰啲不幸嘅事情咧係發生喺自己身上嘅時候咧，我哋又未必可以咁心平氣和咁講翻出嚟喎。譬如話，當你嘅朋友嘅屋企人咧不幸咁喺一次意外裏邊受傷或者死亡嘅時候咧，你可能會同情咁樣去安慰呢一個朋友。但係當嗰個意外裏邊受傷嘅嗰個係自己嘅屋企人嘅時候咧，可能你會覺得好受困擾，情緒好受打擊喎。Epictetus 咧就建議我哋要記住，當嗰啲事情發生喺人哋身上嘅時候，我哋嘅感受係點樣樣嘅。Epictetus 咧似乎係鼓勵緊我哋咧，用一個比較冷漠嘅態度咧去睇嗰啲發生喺我哋身上嗰啲厄運喎。咁呢一個咧，好似同而家社會裏邊好鼓吹嘅嗰種要去學習點樣去同理其他人嘅感受啦，去了解其他人嘅感受咧，呢一種講法咧係唔同嘅喎。似乎 Epictetus 咧係唱緊一種反調喎，咁係咪咁樣嘅咧？咁事實上咧 Epictetus 咧其實就冇咁冷酷，冇咁酷嘅。喺斯多葛學派裏邊咧，其實佢哋嘅實踐目的咧並唔係話要將我哋訓練成為一個冷酷無情嘅一個機械人嘅。如果係咁嘅話，就會剝奪咗我哋嘅人性啦。咁樣 Epictetus 究竟係想講啲乜嘢嘅咧？首先咧，我哋要分一下同情心同埋同理心呢兩者之間嘅區別嘅。同情其他人嘅痛苦咧，你會關心其他人嘅一種不幸同埋悲傷，你會對佢哋嘅遭遇咧感到一種抱歉嘅。而同理心咧就有啲唔同啦。同理心咧即係話你要有一種比較代入啲嘅感覺，你要身同感受，好了解嗰個當事人嘅嗰種情緒嘅。而斯多葛學派咧係建議我哋去培養同情心而唔係同理心嘅喎。嗱，呢一個咧同我哋而家社會所提倡鼓勵我哋做同理心嗰個方法咧係唔一樣嘅喎。咁係點解咧？因為同理心咧係一種比較特別嘅情緒嚟嘅，其實佢係唔容易去擴大出嚟嘅。我哋對自己認識嘅人咧同埋身邊嘅人咧係容易啲有同理心嘅，但係咧對我哋嗰啲唔認識嘅陌生人咧，我哋係比較難去做一種同理嘅感受嘅，即使佢哋係幾咁值得呢一種同理嘅對待啦。相比之下咧，同情咧係比較理性嘅，而且個範圍更加廣闊。我哋甚至可以同情一啲我哋唔認識嘅人，或者我哋即使從未經歷過佢嘅具體情況咧，只要我哋能夠認識到類似嘅情況，如果發生喺我哋身上嘅時候咧，我哋都會感到痛苦咧。咁我哋同其他人嚟講咧，遭受呢啲痛苦咧都係唔公平嘅。咁我哋就容易激發我哋嘅同情心㗎啦。因此咧喺某種意義上面講咧，Epictetus 嘅觀察咧，佢就覺得我哋好多時候咧係會對自己遇到嘅事情咧會多啲嘅同理，而對其他人嘅事情咧係多啲嘅同情㗎喎。呢一個差異咧，就其實源自於嗰件事有冇直接影響到我哋嘅。如果嗰件事影響到我哋嘅話，係比較直接嘅話咧，其實都會有少少影響咗我哋嘅判斷力嘅。因此 Epictetus 咧係希望我哋會將同情咧放喺自己身上，而且咧呢一樣嘢會係更加合理嘅。而家咧，我哋可以嘗試下將呢一種見解咧反翻上嚟自己身上咯喎。我哋明白到，當朋友遇到問題嘅時候咧，我哋如果可以一個客觀啲嘅角度咧，同佢分析問題咧，其實係可以幫到嗰個朋友咧，去更加全面咁睇佢遇到嘅事情嘅。咁即係話咧，當我哋可以抽離去睇呢一件事嘅時候咧，其實都可以幫到成件事情嘅喎。我哋可以試下將相同嘅方法咧內化，變成自己嘅一種洞察力，等自己遇到低潮嘅時候咧，可以安慰翻自己嘅。
對於我哋嗰啲無法完全控制嘅事情咧，我哋可以開始培養一種平靜。同樣咧，當事情好順利嘅時候，順其自然嘅時候咧，我哋又要心存感激，唔好太執着於佢哋，因為佢可能都好容易會被帶走嘅。當艱難嘅事情發生嘅時候咧，我哋能夠鼓起勇氣，以最好嘅方式去面對佢哋。咁要點樣做咧？What to do？呢個星期咧，你會有一個簡單嘅寫作練習嘅。你會用一種唔同嘅方式咧，去探索一下你嘅一啲憂慮同埋你一啲困擾嘅喎。咁咧，你可以選擇喺夜晚嘅時候咧，揾一個固定嘅時間，將呢啲問題咧寫低落嚟嘅。當然，你都可以選擇日頭嘅其他唔同時間咧，適合你嘅時間去做啦。當你坐低落嚟嘅時候咧，你就 set 一個5分鐘嘅 timer，就可以喺以下嘅呢2個主題裏邊咧，揀其中一個嚟寫咯喎。第一個咧就係你今日遇到嘅問題係啲乜嘢，第二個咧就係你聽日嘅憂慮係啲乜嘢。如果你今日嘅進展好順利，你亦都唔擔心聽日會有啲咩問題，冇咩擔憂嘅話咧，你可以選擇揾翻以前嘅一啲問題咧出嚟去處理佢嘅，作為呢個練習嘅一個目的。每一日咧你就寫低你對呢啲問題嘅有啲咩諗法啦，咁你諗下有啲咩解決方法，用一個唔同嘅角度去寫。以下咧就係我哋今次呢個練習最重要嘅重點啦，就係你當你寫你呢一個系列嘅時候咧，你咧就千祈唔好用第一人稱即係我嚟寫喎。你咧就要用第二人稱嚟寫嘅，即係話咧，你唔可以寫話我今日遇到啲咩問題，我有啲咩煩惱。你唔可以寫我有啲咩煩惱，你要寫你今日遇到啲咩問題，你有啲咩煩惱，有啲咩方法，你係可以咁樣做嘅。你用一個抽離嘅角度，你用一個旁觀者第二人稱嘅角度去寫呢遇到嘅呢啲問題，你就當你係你自己嘅朋友，去俾一個安慰嘅説話，去俾一啲建議自己。你就咁樣用呢一個第二人稱嘅方法咧，用一個旁觀者嘅角度咧，一直寫到呢個計時器響為止，咁就要唔停嘅，就寫足5分鐘。之後你再睇下用第二人稱嘅方式去寫俾自己嘅嗰啲建議，又對自己有冇幫助咯喎？Why do it？ 點解要咁做咧？嗱，通過後退一步咧，我哋將自己嘅情緒拉遠，而且咧減輕嗰啲情緒上面嘅刺痛咧，你可以將嗰個成個問題咧睇得更加清楚一啲嘅。你透過自我同情而唔係自我同理，去將內心嗰啲問題咧去放大，而且令到自己情緒更加混亂咧。你咁樣做咧，會令到自己可以成為一個更好嘅一個引導者。你會有得到更多嘅能力去解決自己嘅問題嘅。呢一類型嘅練習咧，現代嘅心理學或者科學咧都有好多嘅支持嘅。但係其實斯多葛學派咧喺我哋嘅年代咧，早2000年之前咧已經有咁樣做啦。如果你讀羅馬帝王嘅 Marcus Aurelius 嘅個人日誌 Meditation 呢一本書嘅時候咧，你會注意到佢幾乎咧成日都係用第二人稱寫俾自己嘅。你認為呢個練習對你有冇幫助咧？用第二人稱嘅寫作會唔會令到你得到一種唔同嘅睇事情嘅角度咧？寫作提示會唔會自發咁樣延續到你一整日嘅思考裏邊咧？請你留言話俾我知啊！好多謝你睇呢條片。如果你中意呢個內容嘅話咧，請你 like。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咧都會對你其他身邊嘅人咧有啲幫助嘅話咧，請你可以分享下俾其他人啦。如果你仲未訂閱嘅話咧，可以撳一下訂閱嗰個掣，仲要開埋側邊嘅嗰個鐘仔，咁你就唔會錯過我日後嘅影片嘅更新啦。咁好多謝你嘅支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